大家好，今要同大家嚟玩荒野亂鬥。咁今日我哋一個挑戰就係喺呢個單人嘅荒野生死鬥入面啦。咁我哋就無論任何情況都好啦，我哋就點都係唔可以用呢啲武裝配件同埋能力之星嘅。咁淨可以用普攻啦，同埋我哋係要嘗試挑戰下喺45分鐘之內就係可以拎到第一名。咁我哋就嘗試下啦。咁直接開始 ，Let's go。OK，第一場。咁我哋注意武裝同埋大技都即係補血都補唔到噶啦，其實而家即係基本上鬥呢啲海特呢啲都好鬼難。我覺得佢隱形咗，哎估到你，但係俾佢搶咗粒。咁又其實即係如果我哋冇更加多，就比較難生存嘅，實際。我好驚佢。我覺得應該可以夾硬打都得，應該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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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下一場，其實啱啱嗰個起點打嗰隻艾迷打得唔錯，其實我冇走又，即係所有情況都對我好好，但係咁啊有個牛突然間衝咗過嚟，咁又死咗，冇辦法呢個真係，咁慢慢打傷啦，打咗700下先死，先爆傷。我呢邊我唔得，我唔夠膽，我唔夠膽。哇！一嘢攞埋嚟，拜拜。呢個有 BB 嚟嘅應該係。Oh no 公主 ，Oh no！拉下佢先得，要保持喺一個安全距離。慢慢 check 下草叢啦，打佢一下先。不過雖然打佢都冇乜用其實。我匿埋，冇辦法拉佢過嚟。個莫提斯，哎冇啦，拜拜。第7名。又嚟啦！真係好驚艾特加，不過哇一嚟，唔好咁啦，真係你追唔到我啦！哇哇哇哇哇！對唔住對唔住，好似有人喺度，真係。咦？哎呀點樣？俾佢走甩咗。OK，我哋追埋佢。不過我速度真係算偏慢嗰種嚟，行路都算唔係特別慢，不過慢係慢速嗰啲。哇！諗住嚟打我真係。What the？好啦，又嚟啦！我都唔知我扣咗幾多杯啦，而家已經。隻馬騮喺我呢度啊，真係。OK。之後我哋可以咁。哎呦！我睇先隻馬騮啊！平穩咁樣打啲步槍先啦，咁梗係。依邊有壓力，我哋冇打到步槍打佢。我係冇裝，唉，此地不宜久咯，我哋匿埋算。哇！都好的，呢個位我哋冇去中間，即係離中間比較遠。咁成日都係咁嘅。呢個邊個嚟？好驚啊！我，哇！哎呀，閃咗下，哎冇啦冇啦，衰咗。我感覺我哋贏就係呢次機會啦，我感覺到啊，呢個離中間咁近嘅位置。其實我嘅，呢個我嘅，走啦你！你入去，你唔好。OK，應該得飯黑見到我哋嘅其實。而家大家希望佢唔好入嚟啊！真係。今次我哋喺右邊就試下啲咁嘅，我唔會俾一下都唔俾打到喎。上面仲有個。哇！傷害唔夠嘅完全。我有感覺到就係呢一場啦，就係呢場。Come on，let's go！
你死啊你！哇！又嚟多隻，佢好大。啊！個位置冇話特別好，但係我哋呢埋先，我哋你死啊你！哇！咁都俾估到喎，咁我哋匿埋先啦，打唔贏打唔贏。哇！呢邊有大機，但係就好難打，情況真係。哇條友，佢睇到我冇所謂，應該都打唔到。OK，打卡，快啲，加油！我上面仲有個 BB 喺上面。OK，呢個兩能拿得加就冇咁多威脅。1、2、3、4、5，仲有一個唔知係咩嚟。呢邊歐提斯應該贏嘅，應該都個 BB 都唔知做咩，喺度走都唔知點。呢邊又殺咗。呢邊我走位。哇！我哋打一陣啊！佢有8粒啊！哇！佢打中咗！哎呦！嗰個莫提斯其實冇路走嚟，實已經係，陣間可能喺左邊出嚟直接，佢冇路走嚟，實已經。我哋要出嚟啊！咁就冇辦法。哎呀！佢唔殺個莫提斯啊，傻嚇！哇！喂，得，可以 ，Let's go！First blood，我頂，行開啦你！下面好似危險，報佢先，準備力機冇力機。哇！唔同人嚟嘅原來。OK。哇！兩條友去恰我啊！OK，佢呢個呢樣見唔到啊！喂，開天眼啊你啫！哦大鑊！哇！我冇得開武裝啊，仲俾人毒埋添。啊！你唔好咁都打我啲，我決定我去角落頭匿埋算啦。阿爸你偷襲太慢啦，咁你就乜啊？傷害唔夠，我有大技，我就殺咗佢。喂，和平主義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其實呢個挑戰係真係失敗咗，咁我哋下次再嚟啦。我覺得可能要揾一個更加適合波學，同埋其實我都未滿呢，都係得個9呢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